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Bocky，我係軒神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咧呢一支 Plate Fork 咧究竟係點樣用嘅。咁首先咧，你會見到佢係有頭尾兩邊啦。短嗰邊咧其實係淨係貨你攝一粒軸，而調翻轉咧就係可以4粒軸嘅。咁佢嘅作用咧就係放喺你嘅 plate 同埋 PCB 中間啦，等佢咧有嚿嘢頂住咧，就當你放一啲軸上去嘅時候咧，佢就唔會下陷，咁就方便咧你上軸嘅時候咧就舒服啲嘅。咁咩時候要用到佢呢？就係你用一啲比較遠嘅 plate 啦，或者咧你放軸嘅時候明顯感受到咧嗰個 plate 咧係會跟住粒軸一齊向下凹落去呢。咁你就可以攞出嚟用。咁你見到呢，依家片入邊呢，其實係一隻 Jane 啦。咁因為佢係一隻舊嘅 board 呢，佢放軸嗰個口呢，其實係 design 得比較細啲嘅。咁當你用一啲而家比較大啲嘅軸啦，甚至係 Cherry 呢，佢都係會頂住入唔晒落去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呢，你就可以攞呢一支 Plate Fork 啦，然之後插落去佢嗰個 PCB 同埋 plate 中間嗰條罅嗰度，然之後先放啲軸落去嘅。咁呢，佢就可以頂住塊 plate 啦，然之後你就放軸落去咁樣嘅。如果你由零開始砌嘅時候呢，我會建議呢將啲 fork 好似咁樣呢，就插喺 ZXC 嗰行啦，然之後再慢慢向上褪嘅，最尾呢先至放翻 F-roll 嗰啲軸上去，咁呢，你就可以一層一層慢慢擺啦。咁條片就去到呢度完啦，有咩問題呢都可以喺下邊留言問啦。咁另外我哋近期都做咗《星島日報》嘅訪問啦，如果你有興趣都可以去 description 嗰度睇下嘅。咁多謝大家，我哋下次見。